超哥啊，正所謂咧一分耕耘一分收喎，你睇下啲瓜果植物咧要種得靚，真係一啲都唔簡單啊！係啊，耕種分4個階段：翻土、播種、栽培同埋收割。翻土就好似我哋施政一樣啦，首先要找出問題，然後咧就要諗出改革嘅方法，清除障礙、克服困難同埋挑戰，完善我哋嘅系統體系。到播種咧就即係等於我哋找出個方向，然後推出不同嘅政策，例如我哋好多發展藍圖啦，我哋而家又做緊5年規劃啦，就係要為香港嘅發展定明方向。咁我明白啦，所謂嘅栽培咧，就好似咧我哋要運用社會嘅政策同埋資源啦，去到幫助一啲有需要嘅市民。而至於收割咧，就好似我哋耕種見到成果啦。施政最緊要咧，就係令到市民真正受惠，所以治理一個城市就係深耕細作。我哋制定啲政策，讓市民體會到實實在在嘅成果，感受到我哋施政嘅好處。話時話超哥啊，其實你上任特首咧已經4年啦喎，呢4年咧我哋見到呢一屆政府咧主動咁樣求變啦，改革創新，唔少嘅施政都逐漸見到成果啊。過去4年，我哋改變咗政府文化，建立以結果為目標嘅政府。我哋充分發揮一國兩制制度優勢，築牢維護國家安全嘅屏障。我哋敢於打破利益藩籬，努力解決好多歷史遺留落嚟嘅多年問題，包括多管齊下解決土地房屋問題，公屋綜合輪候時間由6.1年縮短至4.7年，創8年多以嚟最低紀錄。簡約公屋已經有近1萬戶入伙，簡樸房有序取締劣質劏房，樓市穩定發展。我哋以精準扶貧，找出排喺隊尾最需要幫助嘅人，多項涉及勞工權益嘅措施陸續見效。我哋鞏固提升國際金融、航運、貿易中心同國際航空樞紐地位，打造國際高端人才集聚高地，全力發展國際教育樞紐。我哋全年盛事不斷，文體旅協同發展。我哋深化人工智能加全方位發展，大規模招商引才引資。我哋加快建設北部都會區同河套深港科技創新合作區，深化粵港澳大灣區合作同埋建設，主動融入同服務國家發展大局。我同司局長積極出訪不同地方，協助企業走出去，全方位說好香港故事，喺對外開創中更好發揮作用。我哋而家見到嘅收成咧，就係過去播下嘅種子，咁但係只有播下更加多嘅種子，香港嘅未來咧，先至可以有更好嘅收成。深耕細作唔係1年半載嘅事，仲要根據不同嘅因素識變、應變、求變，就好似我哋而家身處嘅全環控水耕研發中心一樣，不需泥土，不怕風雨，借助科技同埋人工智能，幾個星期就有收成啦。所以改革創新產業嘅升級轉型，變嘅係形式，不變嘅係深耕細作嘅精神。今年係國家15規劃開局之年，我哋亦都全速為香港制定第一個5年規劃。喺鞏固提升香港傳統優勢嘅時候，我哋要改革創新，既要睇到挑戰，更要睇到機遇，以產業導向開闢新賽道，提升市民福祉。我深信喺深耕細作之下，香港嘅未來一定有更豐碩嘅成果。